大家好，又到講千字文嘅時候啦。今日講嘅一句千字文咧就係禍因惡積，福由善慶。佢跟住前邊一句嘅就係空谷傳聲，虛堂雜聽。咁喺呢度咧就互相之間都係有關聯嘅。空谷傳聲，虛堂雜聽，跟住就禍因惡積，福由善慶，咁呢度連埋一齊。咁禍因惡積，福由善慶，大家都會好明白嘅。佢係嚟自於《易經》坤卦嘅一句話，叫做積善之家必有餘慶，積不善之家即有餘殃。好，喺呢度咧就我哋會睇到禍福善惡積慶都會係好似有一個一對應嘅關係。咁喺中國文化裏頭咧，就對善惡我哋會分得好清。但係喺呢個過程當中，喺人性嘅裏頭咧，佢係一個好複雜嘅狀態，並非係禍福瞬間，或者係善惡，唔係善就惡。其實中間咧都會過渡住好多我哋人性嘅嘢。其實人性嘅嘢咧，就喺我哋嘅書籍古典裏頭都會有好詳細嘅論述㗎啦嚇。咁咧就關於禍福啊、善惡啊之間互相之間嘅因果關係咧，喺我哋嘅文化或者我哋依家嘅傳播裏頭都會講得好多。咁我度就唔再多敘述啦，因為大家都會好明，或者我講未必講得好好嘅添。咁呢度咧我就略略講講個善。呢個善字由陽言而成啊。呢個言字以前講過個言字嘅來歷嘅嚇，個來歷係點樣樣？呢個善陽發出嘅聲音係俾你帶嚟一種善意，佢唔似係狼嚎啊，或者係熊嗰種叫啊，或者係虎嘯啊嗰種狀態，係嘛？呢樣佢叫一聲都覺得係幾親和咁嘅狀態，所以個善啊引申到呢個善字嚇，由呢個善到呢個善。咁惡咧，一個亞一個心，亞係咩狀態咧？就係喺商朝裏頭咧，佢係指一種建築物嘅一種外形。咁啊，早期嘅建築物嘅外形咧，如果係啲應該講係啲族主或者係啲族群嘅頭人咧，佢住嘅地方咧就端端正正，好似個亞字一個咁嘅形狀。咁後尾咧就將墳墓亦都做成一種咁嘅形狀啊，將墳墓亦都做成咁嘅形狀。所以點解加咗個心就變咗惡咧？因為佢將慢慢就將呢種本來係居住嘅環境變成咗一種係墳形嘅狀態，所以加多咗心字就係惡。而且咧早期響說文解字響東漢嘅時候咧，許慎嘅說文解字咧，呢兩個字亞同惡嘅讀音係相通嘅。咁但係因為我哋依家嘅發音咧已經慢慢變咗，嗰兩個音嘅差異係好大㗎啦。咁咧就所以就係唔係佢嗰種讀音，亞就亞，惡就惡。咁呢個惡字咧，另外仲有一個音叫做惡，譬如講我哋講厭惡個惡嚇，所以佢有兩個發音嘅呢個字。咁喺呢兩個字嘅當中咧，一個亞一個心，就變咗惡字嘅厭惡個惡字咧，佢其實個亞字亞洲個亞字咧，佢另外做一重意思，我哋而家好少用嘅。譬如好似我嘅太太，佢嘅妹或者阿姐嘅先生，我同嗰個先生嘅關係，我哋依家就講老襟嚇，但係以前咧就講亞，呢種亞就係我哋依家講嘅老襟嘅關係。但係呢種關係咧，就依家都好少講嘅啦。呢種講明佢係咁嘅老襟關係，呢個亞字咧就響以亞
爾雅係中國一本好早嘅詞典書嚟嘅，就有注明。咁啊好，今日就講禍由惡積，福由善慶呢個詞語咧，就略略講到呢度，多謝各位。